喂，咁多位大家好啊，又係我肥康啊。咁今日我想同大家分享一壇港聞，就係外賣員大戰保安啊！呢個外賣員非常之犀利，有個稱號叫做瘋狂外賣員啊。喺我講呢壇嘢之前呢，咁大家就喺下面條 link 咧就可以撳一撳睇發生咩事咯。不過咧睇之前記得就 like 咗小弟啦 ，share 俾你朋友，同埋記得幫手訂閱本台咯。咁我簡單咁講下發生咩事啦。咁就係個外賣員咧，咁就等個保安開門啦。咁個保安咧咁啊衰唔生性，咁咧就掛住洗碗就冇去開門啦。咁就要個外賣員走去等咗一段時間啊。跟住咧等到佢個保安員搞好晒所有嘢之後，然之後先施施然開到門。跟住個外賣員就開始唔友善，就講咗句話：唉，即係你下次唔好搞住自己啲嘢，開門先啦。跟住個女嘅嗰個保安員就即刻發晒老脾，就拿住條毛巾，跟住就叫佢登記。咁然之後條片咧嗰個外賣員咧不斷係極度唔友善去對待嗰個保安啦，即係不斷去挑釁佢啦，又影佢嗰個保安牌啊 ，OK 呢扎咁嘅嘢，大概成件事就係咁樣啦。你問我咧，兩件人都係仆街噶啦啊！成件事都係話唔使去到打人係嘛？不過講真嘅，冇必要去到打人，尤其你做保安，你咁樣俾人挑釁啊，係唔 Q 着數啊！哇，咁擺到明呢個外賣員咁樣挑釁你，咁你有時真係要沉住氣，尤其你有份工喺手，同埋又咁講真。你有把責任咧，係要開門俾人噶嘛，係嘛？你去到搞咁遲先唔開門，除非你可能講緊話，嗰度有人傷咗，你要處理或者有其他嘢要處理，我哋都體諒。但係你唔係喎，你過嚟洗碗，係衰啲咁就俾人丙一丙幾句咧，我覺得合理嘅。OK， 即係你件事咧都已經係錯咗啦掛住做工作以外嘅嘢，咁我明白嘅，咁始終都唔好做到咁明顯啦，係嘛？呢啲嘢 OK。咁仲要喐手打人喎，喂，即係叫做君子啊，永遠都係出口不出手。你仲要你錯在先，你打人喎，係嘛？即係你輕則你一定食封警告信㗎，重則冇咗份工，甚至釘冧咗牌，係嘛？你有一啲暴力事件涉及到監禁嗰啲咧，係會釘牌嘅。OK， 你呢壇嘢我唔知個保安會唔會上差館啊，或者會唔會俾人落差處去起訴？如果真係嘅話咧，我講個保安咧，即係譬如你慘係衰戇居，你去打人 ，OK？ 你仲要係你衰啲戇鳩嘢而走去打人，我覺得唔合理咯，係嘛？咁當然啦，阿肥康啊，你係咪想幫我外賣仔啊？我又唔係嘅，我成日講凡事公道，個外賣仔係衰臭串，屌你老味，即係人哋又講真。開門係部分責任嚟啫，係嘛？就咁講句，你咪等一陣咯，係嘛？即係我都知道送嗰個 K 字頭嘅外賣咧，而家揾限時制嘅，咁動動腦轉轉彎，咁就可以解決到呢啲問題住啩不過咁講句，大家揾份工啦，唔好咁臭串啦，係嘛？即係我勸喻嗰啲保安也好，哪怕係嗰啲外賣員也好，即係做人咧，咪撚齊咁臭串。我睇撚完嗰條片咧，我覺得哇呢個外賣員哥哥仲串撚過我喎，我都已經串撚過馬撚咯你又不斷喺度挑釁嗰位保安，你明知嗰個保安咧擺明更年期嘅，你係走去不斷地去挑釁，使唔使咧？仲要拿住部機拍片，方式全世界唔知道個保安要不斷喺度洗碗啊！我覺得 over 咗少少嘅咯，係嘛？即係呢件咁嘅小事，我成日講小事化大，唔係 sorry 屌。大事化小，小事又化無，唔好搞咁撚柒多嘢。OK， 你都係送個外賣，你都係見佢一面，大家咪算咯。有時遇到呢啲咁嘅閪女人也好，心裏面大家知道就算夠數啦，係嘛？你如果真係要做佢啊，你咪影相咯，係嘛？你唔使走去拍片，跟住又啲人揾翻你啲舊證據，原來係呢個瘋狂外賣就好似件偷嘅食物係咪啊？咁得啦，係嘛？你又今次好似搞親人哋喎，咁我咪不斷投訴你咯，搞到你冇個份工咯，係嘛？即係永遠都係咁噶啦，唔好做到咁盡係嘛？做到咁盡，大家冇着數啊！尤其而家呢個時代，大家揾食嘅啫，唔使去到咁盡係嘛？哪怕保安係柒咗啲，大家咪包咗容下咯，係嘛？同埋保安姐姐咪撚再打人啦，係嘛？你衰啫，咁你咪下次小心啲咯，你咪放低隻碗之後再搞咯，係嘛？即係外賣哥哥，你又係嘅，唔好咁撚臭串啦，係嘛？不過講完都冇人聽㗎啦，係嘛？屌講真，
呢啲嘢啊，個性格就係咁撚樣噶啦。如果唔係嘅話咧，如果佢哋真係會改嘅話，咁我就唔使有花生講噶啦，係咪啊？咁今日呢條好短嘅嘢，純粹分享一下啦，冇乜任何剪接嘅。我純粹係見到呢壇嘢幾撚有趣喎，我走去分享一下。咁就咁多位啦，記得就 like 咗條片 ，share 俾你朋友，同埋記得幫手訂閱本台咯。我哋下一次再有咩花生咧，同大家講一講咯，拜拜。